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。咁呢，今日我就喺 Brisbane 嘅市中心啦。咁啱啱個教堂好靚啦。咁除咗嗰個教堂呢，其實我想講下有關共濟會嘅。咁共濟會大家都覺得好神秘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共濟會亦都有傳聞話同深層嘅政府有關啦。咁到底點解呢？因為原來古代嘅時候呢，工匠係屬於一個比較好矜貴嘅行業嚟嘅。咁慢慢呢班人呢就有咗權力啦。咁例如喺古代嘅時候，咁要起教堂啦，要起啲好靚嘅教堂。咁慢慢佢哋就聚集咗一班精英。咁你話共濟會係咪全世界都有呢？咁我唔知啦。但係 Brisbane 布里斯本有冇呢？呢個問題我一陣慢慢揭曉啊。咁關於共濟會呢，香港有佢嘅會址啦。布里斯本嘅會址喺邊呢？係咪好神秘呢？其實係有嘅喎，Brisbane。或者我矮啲啦。咁不如我又講下一個叫做所羅門嘅教堂啦。咁相傳咧，共濟會就想起一個好靚嘅教堂。咁呢座教堂咧就叫所羅門教堂。咁係奉獻俾佢哋嘅神啦嘅，或者我宗教嘅唔係好清楚啦。如果我有錯，你話翻俾我聽。咁咧呢座聖殿咧就係用嚟紀念所羅門嘅。咁你見到我身後呢個咧就係布里斯本嘅共濟會會址啦。呢座教堂好靚噶。咁周不時都有啲concert 啦，演唱會啦、演奏會啦。咁點解我會話呢一座係共濟會咧？唔好意思有少少手震啊。咁大家可以而家夜晚睇唔到，你可以望下我呢個位置。咁共濟會有個標誌嘅。哇，好得人驚！我仲以為有個人望住我，原來係一個公仔嚟嘅。嗱，咁我哋轉個鏡頭嚟影下啦。我哋睇下呢個標。Hey, Illuminati, have a look, Illuminati。我哋睇下呢個 logo 喎。咁共濟會相傳有個標誌啦，就係圓規同埋直角尺嘅。我冇呃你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不妨又睇下。我頭先仲以為有個人望住我添，原來係公仔嚟嘅。呢個日頭唔俾嚟㗎，夜晚偷偷地嚟㗎。我哋可以見到入邊個會堂，仲有電話 number 添。如果你有興趣就睇下啦。Manson Center 呢個竟然係一個古蹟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自己嚟睇下啦。咁呢度佢哋就唔係叫共濟會啦，佢哋就叫做兄弟會。咁咧你可以試下入會嘅。可能佢哋覺得你有才華，佢都會邀請你入去嘅。咁好
淨係招生男仔嘅啫。咁如果女士就唔好意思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入邊有2嚿石頭嘅，一嚿咧就代表你未入會之前咧，一嚿石頭啦。咁經過佢哋嘅培訓之後咧，你就會變成一嚿精雕細琢嘅一塊打磨得好靚嘅石頭啦。咁所以佢大堂入邊有2嚿石頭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好神秘，你想參觀我得唔得咧？其實係得㗎。每一年咧，大約10月、11月咧，佢有一次開放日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咧，就自己揾資料啦。咁啊，記得係布里斯班嘅兄弟會，你哋自己嚟睇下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